通知廚房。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個非常之精美好味嘅賀年甜品，用焗爐去焗嘅黃金椰汁年糕。首先將所有嘅砂糖放入去椰奶入邊攪勻佢，攪勻好晒之後，就將佢放入微波爐，加熱45秒左右，整熱少少啲椰奶，令到啲糖融化。唔喜歡用微波爐嘅話，你亦都可以用其他嘅烹調方法去將啲椰奶加熱。而家就係處理個粉漿，將啲菜油加入去啲糯米粉入邊，先將佢攪勻。然後就將頭先整暖咗嘅椰奶分3次慢慢加入喺啲粉漿入邊攪勻佢。記得呢個時候我哋要將焗爐預熱好先，然後就加入雞蛋落去，再慢慢將佢哋攪勻，成為一個順滑嘅粉漿。所有材料混合好就得㗎喇，唔需要搞太耐。將啲粉漿過篩一次，令到啲粉漿更加順滑。呢個份量可以做一底8×8咁大嘅錫紙兜或者蛋糕模。喺錫紙兜入邊先掃上薄薄一層油，將啲粉漿加落去錫紙兜或者蛋糕模入邊。大家見到錫紙兜入邊白色嗰啲係我自己整嘅湯圓，我試過之後發覺個效果麻麻，所以我唔會推薦俾大家，大家就當睇佢唔到啦。入焗爐之前就將錫紙兜燉一燉，令到粉漿入邊嘅大氣泡可以釋出，然後就可以放入預熱好嘅焗爐入邊。將佢焗到金黃靚仔，咁就完成啦。唔喜歡整一大個嘅話，亦都可以學我咁樣，用一啲muffin嘅蛋糕模，整好多個細細個嘅黃金椰汁年糕都可以㗎。香噴噴嘅黃金椰汁年糕焗好啦！而家成間屋都香噴噴，見到佢真係好想即刻咬一啖㗎。不過呢個時候食嘅話，真係非常之熱㗎，最好都等佢稍微降一降溫先食佢啦。等我立即切開一嚿俾大家睇入邊係點先。哇！你睇下拉晒絲咁樣㗎，你就知道佢有幾煙韌啦。佢外脆內軟，真係好好食㗎。食之前準備杯靚嘅茶。黃金椰汁年糕當然最好就係趁熱享用啦，比起傳統嘅年糕更加易整，更加好食。大家新年嘅時候就不妨試下啦。要做好呢個黃金椰汁年糕，要留意以下幾個重點：菜油要先加喺糯米粉嗰度攪勻，唔好等到攪晒所有嘅嘢先加佢。否則有機會搞到油水分離，焗完之後成個糕嘅底層就會有一層嘅油喺度。呢個糕點嘅精髓係佢外層非常之香脆，所以大家唔好多手，將佢整到非常之厚啊！越厚身嘅話，脆嘅部分就會越少。呢款細細個嘅黃金椰汁年糕，佢脆嘅地方更加多，而且一啖一個方便食，亦都方便包裝送俾朋友。材料正確嘅份量、食材嘅牌子同埋相片都可以去我文字食譜嗰度揾到。喺呢條片嘅煙譜就有呢個食譜嘅連結提供俾你去參考㗎喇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短片，希望你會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，仲要訂閱我嘅頻道支持下我。訂閱完之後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咁樣你先會收到我最新嘅通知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